龍華月餅。今日我要食呢個美心流心月餅，我哋開啦！半島下嘈啊！唔食啊！好食嘛？有蛋糕。飲多啲水嘅。開水啊！你把聲做咩咁嘅？今日有冇抹一次台先啊？落咗3次啦。好肥膩啊！我嚇！攞走晒啲嘢，我一陣仲要攞揀要唔要買多啲啊？買咗3次啦已經。要買3次啦。有龍頭嘅蛋味。揀嘅㗎，你買多啲。真係好啊！我哋喺中秋節仲可以玩花燈，或者傳統燈籠都得啊！中條顯到啲我啦，如果你中意嘅，我記得 share 同 subscribe OK，拜拜。